大家好，我係仲豪，記得 follow 訂閱咧，下 Facebook 兩個 YouTube 一個 Facebook 同 YouTube 唔好唔記得 YouTube 一個 Facebook 兩個唔好唔記得啊！訂閱下。今日要介紹下新嘢啦。今日介紹 AEDSER 嘅新嘅模型嘅品牌1:500嘅芬蘭航空3303啊！呢個我嘅新機嘅第一架啊！模型有咩咧？係啦，喺過年之後話咗啲咩咧？等陣啊！我買好隻機出嚟先，唔好意思。望望先咯。啱，係啊！E3嘅係新嘢啦，第一架787啦，啱啱頭先琴晚講咗啦。依家啱啱做一排同南方嗰隻街500拍咗嘅，不過遲啲再拍翻一隻啊。跟住7879已經咗幾架，仲有一隻未拍，遲啲會拍一隻啊。好啦，今日係講芬蘭航嘅3303嘅，都係用緊惠普啊，係啦。點解用 GE 咧？因為好多一般機用緊 GE， 有啲用緊惠普羅斯勞斯嘅，同埋 CFM 啊，係啦。佢依家係340之後嘅3303啦，340仲飛緊一兩架，350仲飛緊幾隻啊，330仲飛多10，好似幾隻飛緊啊，係啦。編號係 OSLT 啊，係啦，歐盟嘅芬蘭係以新機，好似飛過香港，好似換過機種嘅，好似係當初係 MD11啦，跟住 A340啦，跟住係飛過3303啦，而家派個3509係啦。依家係載200人啦，行程係9000左緊啦嚇，好似8000幾啊，8400，依家飛到12000幾公里，係冇錯，1萬幾公里啦，呢隻最少係13000公里啦，而家 E 同 S 版嗰啲係啦，依家空中巴士330係啦，油燈啦、尾燈啦翼燈有綠紅色嘅，機艙燈近起落架嗰兩盞係一個細一個大貨，係冇錯。依個都係頭兩盞嘅，係啦。依個係雷達啦，冇錯。飛機有雷達嘅，其實冇錯。嗱，依個係水煲嚟嘅，機艙位嘅飛機師位嗰個水煲嚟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對正係嗱，咦？哇！我架機好似唔係好穩陣，真係係啦。好嚟，打翻時先，係咁嘅平嘅係啦。好啦，俾翻嗰邊先，都係平嘅，係啦。尾同尾之間就係一個直嘅，係啦。點解會直嘅咧？即係每架機用原子筆度一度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咁嘅但係架機嘅模型直唔直，真機一樣嘅。睇個肉眼咧，就係睇架機，冇錯，成隻嘅，係啦。
好，翻返嚟呢度啦。好，兩邊跟住嗰邊尾咧就係數據器嚟嘅，燈第呢個係啦。好，睇埋呢個嘢先嚇，330-300嘅新版，呢個品牌 AEDSER 嘅品牌最新嘅，係我入咗一隻德國漢莎，嚟緊年呢個下個禮拜頭嚟攞去攞噶啦，啊，應該呢個禮拜內，唔係喺下個禮拜啊。我哋仲有一架喺梅園鋪嗰個未攞啊，總共有6架機，攞咗5架，有一架喺嗰個未攞，係未俾嘅，俾埋先攞啦。遲啲會有咩機咧？好似有華航啦，有西北 Delta 嗰隻啦，有大韓330啦，嗰度係華航7879嚟嘅。係啦，荷蘭咧就3302嘅，嗰個係咩啊？雪城花瑞士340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大日本嗰隻咩啊？雪城花大韓嗰隻航空我會入嘅，係啦。雪城花唔使入啦，啊，應該會入到有340就難嘅。拉斯咩嗰隻咩拉斯維加斯3405啦，我唔入啦，真係係啦。哥咩啊？安哥拉嗰隻啊，唔入，好似麻麻地，係啦。嗰隻花我睇咗啊。法航我聽聞會出機，國泰可能出幾隻我唔知啦，啊，國航未出。廈門出7879我會入，係啦。比利時嗰隻啦，東豪啦，浩航嗰隻啦，嗰時冇入，係啦。好，睇埋呢個先，啊，睇埋下邊嗰隻，係啦。嗱呢度，我睇埋嗰一隻先啦，呢邊嘅。係啦，個機值唔值啊？應該 OK 嘅。好啦，時間到啦。好，時間到，多謝觀眾記得 follow 訂閱，睇下 Facebook 兩個 YouTube 一個啦。冇記得訂閱，睇下留言傾下偈，多謝晒。記得係觀眾記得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